嗱，今次超強颱風華加莎又過咗啦，今次嘅破壞力真係唔係嘢少嘅。我都曾經多次講過，今年真係呢個世界天災人禍特別多香港都冇辦法置身度外，但係提醒大家，照天文台講都話啦，陸續今年嘅風季9月到年尾啦，都仲有成2個至5個啲颱風影響香港嘅，希望大家真係小心防範咁今次我都好彩嘅，因為我哋住嗰度咧，我後邊有座山啱啱頂住，所以每一次打風，如果呢個風係以向西北方向或者西北偏西移動嘅話咧，係對我嗰度咧係全部冇影響嘅，同平時一樣風平浪靜。因為我後邊有座山擋住，我有朋友笑我啦，哎呀，你依山靠山啦，有個靠山喺度，真係托賴。所以每次打風我哋都係好托賴啦，係一啲影響都冇，風平浪靜嘅，真係風平浪靜嘅。但係唔可以開門啊！一打開街門咧，哇，真係恐怖啦！所以住喺我對面單位嗰啲個住戶咧，佢哋真係啦，佢哋要揾好多毛巾嚟索水啦，佢哋真係嚴陣以待。咁就我好多次喺度呼籲，懇求大家嗰啲人，你哋千祈唔好以身犯險。一家大細就睇浪睇風，出事啦，係咪啊？而家一個媽咪一個仔，而家仲喺醫院度瞓緊。而家大步攬過喺鬼門關度行個圈翻出嚟電視影出嚟有啲人走去睇海，亦有個鏡頭就係一家3口俾個浪冚埋嚟冚低咗，好在佢哋起翻身走都係冇事真係福大命大啲海啲浪會錫住你咩？啲人以身犯險，你自己唔顧自己安全，不但仲要帶埋個小朋友去，小朋友係無知嘅，唔識嘅，跟你大人嘅啫。你點做父母啊？有冇資格做父母呢啲我希望政府真係要做啲嘢，唔好側側膊你要對呢啲人一啲加以懲罰。你判佢15日坐監又好，1個月又好，3個月又好，我哋都係拍爛手掌嘅，贊成嘅。因為你不但止將自己命靠飛，將小朋友條命靠飛，你仲要累人，累啲消防、警察、救護用條命搏去救你所以如果呢啲人，如果你政府唔做嘢，呢啲人就冇嘢噶，佢哋永遠都唔知驚噶。話親佢咪話啦，有事咩？我咪生勾勾坐喺度，企喺度，咁易死咩？該死唔使病啦。呢啲人係咁噶嘛，冥頑不靈噶嘛，不知所謂。你自己唔錫自己冇問題，你要顧住人哋，人哋搵條命去搏嚟救你，唔救你又唔得。老實講，如果我係救護我係警察啦，我一路救一路鬧你都係逼住救你嘅啫。話咧，你話我黑心都咁話啦。希望呢啲人攝高枕頭諗一諗值唔值得？係咪啊？係希望政府做嘢啦。如果你政府唔做嘢，陸續有啲咁嘅人嘅啫。啲人冇事就騎，冇事就騎，係嘛？有事嗰陣時就呼天搶地啦。假咗呢啲家長不知所謂。今日講住咁多先，因為好興真係